繼續呢個嘅夏日甜品嘅時間啦，咁咧就上次咧就整過呢個嘅榴蓮布甸啦，不過就效果就未如理想嘅，咁所以我都係整翻芒果就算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教大家整呢個香港人都幾中意食呢一款甜品嘅，呢個咧就係叫做楊枝甘露啦。好，等我試下點樣甘露法先。材料有芒果。完全透明咧，我哋咧就可以隔起啲西米㗎啦。咁記得喎，啲水咧我哋係等到糖水完全凍咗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可以加入呢個甜忌廉啦，同埋呢個嘅芒果雪糕，咁就可以撈。想有冰凍效果呢，就梗係要放喺個雪櫃入邊雪凍佢啦。一碗冰凍嘅楊枝甘露呢，咁就
話咁快咧就雪好咗碗呢個嘅楊枝甘露啦。咁夏天咧咁梗係食翻啲真係要食翻啲好凍嘅甜品先得。你見到你睇下曬到咁鬼黑就知啦，係真係非常之熱㗎嘛，係咪先？仲要開住個冷氣咁樣嘆住呢一碗嘅楊枝甘露。好，我依家又去試食啦，又係啊，睇下同出邊嗰啲比較，睇下分別如何先。其實就差唔多嘅，不過出邊就會嗰個叫咩咧？嗰個甘油啊，即係嗰個甘油嗰個粒就會多啲咯。我呢個就會少啲。嗰個份量其實甘油個份量其實可以再多翻啲，即係令到碗嘢更加豐富。